啊，今日要分享一個我喺淘寶咁耐以嚟嘅產品，我覺得最中意，而呢一個咧係最有用嘅產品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就係呢一個智能床面清潔機械人啦。咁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皮膚敏感啊，或者乾燥啊，覺得痕啊嗰個情況咧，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因為啲塵太多，尤其是咧我哋張床啦咁就好多塵嘅，因為係布嚟㗎嘛，窗簾布啊都會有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喺10幾年前咧，我就已經開始用塵蟎機㗎啦。咁咧嗰陣時咧就只係得有線嘅，擸住條線咁樣去吸塵蟎啦。咁大約係1個星期吸一次啦，最多都係10日啦。咁如果超過10日咧，皮膚嗰個感覺咧又會痕㗎喎，因為太多塵啦。咁可能我諗好多人都有呢個情況啦嚇。咁我哋就係其中一家人就係咁樣。嗱，咁而佢呢個產品咧，佢嘅配件咧就係咁多啦嚇。佢個機咧就係咁樣啦，就呢一個大約咁大個啦嚇，手掌大過手掌少少嘅嚇，一攬手，我手好細嘅啫嚇，咁樣大約係咁樣啦嚇。咁咧呢一個就咁擺落去，咁就得㗎啦，即係唔會拎到出嚟棘實佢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而個配件咧就有呢一個叉電器啦，呢個 USB 啦嚇，咁呢個叉啦嚇，咁呢個咧就先叉咗電先可以用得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想同大家對比一下以前我用嗰個吸塵蟎嗰部機有幾大部。嗱，咁由於咧我唔想影到佢嘅牌子啦，我只係想比較一下佢個體積嚇，同埋話俾大家聽嗰個重量。咁因為咧，由於呢一個機咧，佢有翻咁大部啦，咁我每一次吸塵蟎嘅時候咧，都要拎住呢一部機，好似燙斗咁樣去燙嗰張床啊，吸嗰個床啊。咁有時候咧，因為張床可能隻手唔夠長啦，又爬上去啊咁樣，咁先吸到嘅。咁但係真係嘅，用咗10幾年呢個塵蟎機咧，屋企人咧都覺得瞓覺係舒服啲嘅嚇。咁但係咧就真係辛苦嘅，因為有條線擸住咯嚇，咁所以都頗辛苦嘅。咁嗰陣時我好耐之前我喺度諗會唔會有啲係無線自動吸塵蟎機啦？咁樣。我其實行咗好耐㗎啦，咁卒之咧，因為我又唔係成日得閒啦，咁最近咧我又上網睇下喎，原來佢真係有喎，咁咧我就嗱嗱聲咧就淘咗一部翻嚟啦嚇，咁就即刻試下，咁佢呢一部機咧個操作都係好簡單，咁嗱先咧插滿電啦嚇，咁喺呢度 USB 啦，咁啊插滿電啦，咁其實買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已經差唔多插滿㗎啦嚇。因為唔夠電咧，佢就係唔喐嘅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就開機點樣開咧？喺呢度有個掣，咁佢呢度着燈嘅嚇。咁咧就選擇啦，撳呢度就得㗎啦。精細模式、輕柔模式、強力模式。咁佢有3個吸塵嘅模式嘅。咁你可以強力啦、輕柔啦，或者係精細模式。精細啦，咁3個模式嘅。咁如果咧你選咗之後咧，你就撳呢個 start 咁就得㗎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撳輕柔嘅。輕柔模式。輕柔嘅意思即係話唔係咁強力啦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咧撳呢個 start，咁佢就會行㗎啦。嗱喺呢張台，可能佢唔會行添啊。佢因為太平滑嘅嘢咧，佢唔行嘅。輕柔模式。睇下佢行唔行先嚇。都行嘅，都行嘅。但係因為太平滑嘅地方咧，佢會跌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係攞翻去先。都唔係喎，佢唔跌喎，佢翻轉頭喎，原來非常之好喎。我幾驚佢跌啦。
睇下先嚇，嗱唔好跌啦，唔好跌啦。嗱佢係行緊嚟啦，呢個跌唔跌先？唔好跌啦，唔好跌啦！啊唔係喎，佢幾乎想跌，佢自己會褪後喎，我好開心啊！因為一跌咗咧就驚佢爛啊嘛。哎呀，好神奇啊！咁攞去吸床門先，好開心啊！强力模式、精细模式、轻柔模式，准备清扫。轻柔模式。初用呢部機吸張床咧，真係驚佢跌嘅。咁咧就企喺側邊嗰度咧，佢跌嗰陣時咧就會好自然反應咧，就用個手去接住佢啦。原來佢唔會跌嘅，佢一將要褪出嚟嘅時候咧，原來佢自己咧就嚟跌嘅時候咧，佢自動咧會褪後嘅。咁所以咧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好咯嚇。咁佢會成張床咧，所有嘅地方俾佢吸完晒之後咧，佢自己就會停機嘅。嗱，而家佢吸緊呢個位咧，就係一開始嘅時候咧係未吸嘅嚇。咁而家咧佢就會嚟翻呢一個邊邊呢個位，因為開始嘅時候咧我就擺咗入少少啊嘛。嗱，而家佢吸翻出邊呢度，咁我相信咧吸完呢個邊邊咧，佢就會停機噶啦。嗱，佢一路都想跌咁樣係咪？其實唔會跌嘅。同埋咧，佢吸下停下，停一陣間咧，佢又再行嘅啦。嗱，佢吸完之後咧，佢會自動停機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咧，頭先我吸嗰張牀咧，一個星期之前吸過，通常一個星期吸一次啦，嚇咁樣咯。但係而家咧吸完之後咧，仍然係有呢啲塵嘅喎。咁你諗下，如果我哋一路唔吸啲塵咧，佢喺裏邊喺張床嗰度咧越嚟越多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覺得身痕啦。咁嗱，但係吸完之後咧，呢個要清潔佢嘅喎。嗱，其實清潔好簡單，咁佢說明書咧就教咧清洗咧，但係我就覺得清洗都太麻煩啦。咁我就諗到個方法，點樣好簡單咁次次用完之後清潔佢，跟住擺翻埋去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咧預備一張除塵紙，求其一個洗奶樽嘅刷啊，咁上下就得㗎啦。即係總之係要嚟洗塵嘅嚇，唔係要嚟洗奶樽嘅。咁另外咧，佢跟機送一個刷，就係呢一個。咁咧扭開佢，攞佢出嚟。咁嗱，裏邊啲塵倒咗落去垃圾袋啦，或者預備一份報紙咁倒咗落去啦。咁裏邊咪好多塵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洗咗之後咧，又要晾又要洗，咁不如索性咧用一張除塵紙包住佢。咁樣擺入去，咁樣去擦，咁佢就會即刻乾淨，冇晒啲塵。因為咧吸呢啲塵咧，成日都要吸噶嘛。咁我就唔想花咁多時間，又再清潔呢一個樽啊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用除塵紙，咁就搞掂佢啦嚇。揼下啲塵咁樣嚇。咁如果仲有嘅咧，就喺呢度就掃下佢。其實仲有㗎嚇。咗少少嘅嚇，咁樣掃乾淨佢咁就得㗎啦嚇。咁好啦，咁呢一個啦，其實呢一個都會污糟啊，咁啊扭一扭咗出嚟就得㗎啦。咁呢一個咧，佢呢度好多塵嘅，咁就用呢一個掃佢，咁樣掃。咁啊掃幾掃咁就已經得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呢一個我諗
成日咁多塵嘅話咧，都需要到咁上下就要換一個新嘅。咁佢亦都有呢啲嘅補充裝咧，購買嘅嚇。嗱咁樣，咁裝翻佢落去，吸翻佢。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啦，套翻佢落去，扭翻實佢，掹唔到出嚟，咁就得噶咯喎。嗱咁通常咧吸完一張床之後咧，咁我都會叉電，叉完電之後咧再吸第二張床嘅。咁因為佢個說明書寫明咧，吸完一張床之後咧，咁就即係60分鐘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可能叉滿電比較好啲啦。嗱，當叉電嘅時候咧，佢眼燈係眨下眨下嘅，叉滿電咧，佢自己咧就會熄噶啦嚇。咁咧就叉完電之後咧，就等下一次再用咯嚇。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